早晨啊，流民社工。今日係國際五一勞動節啦，勞動節唔係共產黨㗎，係法國開始㗎。大家唔好誤會啊。咁勞動節啦，真係又走晒去啦。五一勞動節冇大陸人落嚟，長黃金假期就香港人就走晒啦。聽日攞日假，咁啊變咗星期六、星期日、星期一佛誕，咁有5日假期，又雞飛狗走，全街都冇人。咁我就準備10點鐘咧收工去東涌食自助餐啊！一陣間影翻個自助餐片。琴日啦，為咗勞動節食自助餐，做咗個好嘅準備。琴晚收工翻到屋企，慘啊！個雪櫃嗰個冰格積雪積到爆晒，閂門都閂唔到。咁唯有漏夜用雪啦。咁用翻地球氣候暖化個原理，咁揾盆熱水，跟住將落個樽仔慢慢倒落去，咁融冰天雪地，南北極都融晒，剩翻冰川，好容易融晒所有嘅地平面，得翻個雪牆側近嗰少少，咁點呢？佢打直噶嘛，熱水倒唔到噶嘛，咁再用熱風啦，用風筒吹到佢溶晒。你估用咗幾多水咧？用咗6公升嘅熱水先至溶晒1尺厚嘅冰，真係犀利，真係神奇。上次第一次溶雪唔識喎，揾啲冰鑿鑿鬼爛咗度冰格個門，冰格冇咗門添。咁算唔到雪糕。咁其實呢啲係識嘅，中意已經學佢啦。呢啲冰川地貌啊嘛，係咪？或者物理熱學波義語定律熱學原理啊嘛。俾晒先生突然間諗翻起即人吹水裏邊講用熱水淡鹽水，就唔好用熱水，用淡鹽水去解凍啲肉。咁用熱水整冬菇咧，就會鎖住啲污糟嘢，或者將啲肉嗰啲污糟嘢鎖住咗㗎。咁知道，咁唔怕鎖住啦，可以溶解冰塊。用咗6公升嘅水喎，一路揾布買一路錯，佢一路流㗎嘛。搞到我成11點半先瞓覺。今朝5點鐘就要起身，好眼瞓。好啦，而家做埋最後呢個客，10點鐘固定客，送埋返工收工，揸車去東涌食自助餐。OK，五一勞動節快樂！